行15分鐘就嗌攰嗰啲人，體積比較重嘅，我哋個承托力好犀利嘅人，運動員啊，老人家係年輕嗰陣時，其實應該要開始好好保護我哋隻腳，尤其是我哋而家有好多人做運動啊、跑步啊、舉重啊，其實個腳嗰個傷害力都好大嘅。譬如醫護行業啊、老師啊，就所有銷售人員佢哋嗰啲靜脈曲張，我諗大家都諗到係點啦。咁佢着咗呢個承托力冇咗，佢靜脈曲張咧，自然咧都可以幫助到你去好多咯。其實我真係好想老人家用嘅，因為老人家咧，我哋好怕老人家跌親，一跌親咧，我哋就會覺得佢唔係淨係跌親咁簡單，有可能影響佢其他嘢，所以咗佢行路會舒服咗啦。我頭先講過啦，膝頭哥啊、腰啊、嗰啲肩頸啊，都會好舒服啦。最緊要佢會有防跌，即係唔係呢個好緊要咯。咁同埋咧，佢會有呢個行得經絡行好咗啊嘛，佢隻腳會覺得暖粒粒咯。同埋佢會好願意你落街叫佢散步又好，行街都好，佢都會好願意同我哋一齊落去享受下家庭樂咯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